係有。玩具 TV 第39季第6集打大佬啦！哦，thank you。多謝邊個啊 Kit 啊，多謝 Kiki。 ？Kit 多謝晒。多謝係啦，咁啊，大家見到嘅就係只係有錢人先可以擁有嘅一冇錯啊部靚車。係啦，有冇比例㗎呢個？我比例啊，好似冇冇㗎。喎，on scale。但係咁但係又跟埋人仔喎，係啦，坊間可以話係最大 size 啦。算近唔近1:35咧？望落去。要睇個人啊，咁真係要。啱，冇錯。我覺得因為個人我先估1:35嘅啫，其實。好啦，今次要介紹嘅就係 V0 crossover 啦。呢一個 Mega House 超級究極史上最黐線嘅新世紀 GPX 產品。係啦，超級女神啦！你咁樣形容得啱嘅，因為我覺得都係未來唔好話10年啦，我覺得20年應該都冇產品可以超越佢嘅啫。咁高評價？因為你真係冇講咁多，睇睇。好，先睇下盒先啦個。盒已經都好難超越。係咯，今次個盒真係好 grand。我覺得個封底靚。係。冇調轉咧，冇調轉。係，你反翻。唔係，我睇呢邊到都靚邊邊啫。係啦，嗱呢度燙咗金啦，嗱後邊呢一幅咧，喺個夕陽度或者係日出嘅時候出車嗰個感覺咧，呢幅嘢真係靚到，咦唔通係得？哦嚇到我，我話哇好犀利啊！但係個人係本身個跟埋架車嗰個人，跟住佢用 Photoshop 抹咗啲關節佢。我意思係相入面嗰個人。我諗未必㗎，未必因為佢咁細，可能你真係唔係好覺嘅啲關節。唔係，睇先。但係玩具入邊嗰個人嚟㗎嘛，係嘛？我覺得應該係啊，應該係啊。係高層嚟㗎。高唔高檔啊？嘛，高檔咯。唔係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呢個紙風套咧，佢呢架車真係好高級嘅咧，呢架車。第二你美術總監知唔知啊？咩啊？呢架車好難喎，出埋呢架。你美術總監都笑笑口啫喎，淨係。係啦，即係總之就係靚啦。好靚啊！有之前初代雷神嗰架咧，如果有擁有過嗰個盒咧，係成個白色噶嘛，即係呢個就跟今次就真係 grand 好多啦。係咯，更加係望多次前面先真係。犀利。係啦。好，等。好啦。入邊包啲咩嘢咧？哇！先轉個圈先啦。包架車。咪包埋個跑道。咁啊，而家阿超榮咧就喺度轉緊俾大家睇睇啦。呢一架成為咦你爆咗你個 limit 喎。係啊。唔止2700嘅喎呢架嘢。有觀眾話要幫你安新名啦，係3000幾啊？3300啊，好似叫做。我唔知啊，而家變咗零雞蛋嘅啫。係啦，應該係3300到啦。咁之前咧一出嗰陣時咧，大家都會覺得哇，3300蚊一架車，但係其實出到嚟咧，你知道佢可以完全變形啦，亦都有啲合金嘅成分啦，亦都有聲效啦，好似仲有啲係咪 BGM 都有㗎？係啦，BGM 因為 BGM 嗰啲都會係喎，可能都唔好兩嘢啦，你會 within 15秒冇問題。係啦，跟住就有 BGM 啦，再魔改嘅 design， 魔改咗個 design 啦。聽講個主人話買完架車唔夠錢買電池喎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3000幾蚊捨得買，但係80蚊個電池唔捨得俾我。係咯，幾奇怪成件事。好，繼續。清楚啲先。買呢架車記得買電池先。係。講清楚80蚊唔係一粒。8粒，係啊，跟住你唔捨得買，唔係佢，冇講過，你講嘢嘅你，我哋冇講太過分啊！平啲買電池，咁咪梗係買啲咁啊平嘢啦。咁啊真，咁啊真。不過入邊就有3粒3A 電池嘅喺呢一度，所以我哋都可以除咗燈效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之外，我哋可以同大家分享聲效嘅。OK。其實之前大家介紹過啦，不過嗰陣時候咧係個版嚟嘅，咁我只能夠離遠咧流晒口水喺度咧，又唔敢掂啊咁樣，係啦。你見我哋而家都唔夠膽掂。係啊，我都唔敢掂，我都流晒口水啊。除非呢把都得㗎。就係咁流都唔敢掂。咁嗱轉咗個圈啦，咁而家一樣啦，咁你會見得到啦，一架好靚嘅車啦。咁暫時而家係吉住咗喺個地台上面嘅，咁而呢個地台咧，亦都係同上一代嘅雷神咧係可以黐埋合拼咧，做一個好似一個跑道咁樣嘅一個設計嘅。咁同埋咧，嗱呢個地台如果大家之前未睇過、未玩過咧，咁快，手都夠快
已經。可唔可以俾前節有啲前奏得唔得啊？係咯，你一嘢就急，一嘢就我冇跟下情先啊嘛，咁啊點都係啦，哎呀搞落。咁我繼續講埋先。咁係啦，有呢個機關之餘啦，咁亦都係咧，我哋有個位咧係可以撳掣咧，就會有聲效啦，同埋燈效咧，都係喺呢一個叫做我哋叫做個車嗰度見到嘅，我哋叫做咩地板地台啊。度控制嘅，有觀眾話要裝埋條天線。係，不過我怕天線，因為好細，我怕甩咗真係。同埋我呢度草地。你係咪驚我哋有啲人玩爛你啊？講明我我話好似上週咁樣，放心喎，監製唔喺呢度喎。我話上次好似玩唔見咗個 black 個天線咁樣啫，真係好危險，冇出個天線，跟住係啦，執唔翻。咁好啦，咁除咗呢架車之外，仲有啲咩啊？嗱，我想講多少少架車，其實咧呢架車咧，大家見到同以往即係卡通片嗰架咧，其實係好唔同，魔改咗，無論嗰個型啊，同埋 marking 啊，都係即係魔改。但係我覺得魔改得嚟咧，又唔會話改得太過多，唔似以前嗰架咁樣。咁但係當然有啲即係死忠嘅 fans 可能都係中意卡通嗰架，即係乾淨啲，冇咁多 marking 啊。咁如果你係咁樣死忠嘅 OK，反而。你可慳人，但係如果唔係的話咧，好似我咩，喂真係冇得走啊！真係型太多啦，流線咗好多啦，咁亦都好多多咗好多大咗啦，就係 marking 啦，或者啲細節位。咁反而咧，其實呢一隻咧，我相信咧，就算係叫死忠 fans 啦，呢隻應該都會易接受啲嘅。反而第一代嗰隻雷神咧，就真係改得好誇張啦，因為連個顏色都改埋。本來係白雷神係純白色噶嘛，咁嗰隻咧就改到直情有白啊灰啊。咁樣嘅有好多係啊，好係你唔記得咗搞錯啊！你好似淨係得個買字，你就冇玩過。我已經讀咗啦，你點樣講灰色嗰個好嘢都係白色㗎，因為佢係本來係全白色㗎嘛，但係嗰陣時一出嚟咧，大家見到哇，點解會改到變成咁？但係點知你形容得佢點有問題，但係我喺裏邊心裏邊都係愛嘅真係。OK，係啦，總之就係咁啦，即係今次呢個咧，我就覺得咧應該咧係，就算你中意魔改又好啦，中意原著都好啦，呢一格咧都冇投訴㗎啦。似唔似1:24咧？個人仔似喎，似啊！你都可以當佢1:24玩。係啦，咁好啦，而家就係啦，阿超人就見到啦，又有阿封建車人啦，咁但係當然都係嗰句啊，嗱頭盔咧就唔剝得嘅。我哋玩下先，單下嚟聲效先啦，不如之後先要玩變形啦。好啊，我多謝Rise Hero 師兄嘅。好 ，thank you，多謝 Rise Hero 咪真係係咪 Mirrors 啊？可能係啊，多謝 Mirrors。我記得之前白色嗰架咧，好似係唔使入啲餅電嘅，就咁即係下邊入3粒電池，然之後就可以駁晒。即係淨係需要入個底座。係啦，我印象啦。咁但係呢個咧有啲位咧真係應該駁唔到電線啦，咁所以有啲位要用餅電啦。咁你要8粒餅電啊，大家。仲要係叫做嗰個都係咪難壞少少嘅燈？本來唔會試，本來我都想即係有，咁但係我太遲啦，知道時候已經出咗門口，所以買唔切個電芯。唔係冇，因為冇錢。唔係冇錢啊！係啦，我就因為冇錢啫。好，我開下死先。做乜成日要咁樣？隻小針啊！嚟，聽聲啦！我開多次啊！不如。嗰個咪喺邊個位啊？等，我刪咗先。呢度。我揾到。睇住啊！嗱，超榮。哇！雷神發動啊，大佬，聞唔聞到啊？咦，我見到硬咗喎。係啊。隻手。好，我哋撳樣都撳下先啦。好，嗱，咁呢個開始撳啊。係啊，撳。睇住咯喎。呢邊先係嘛？好。哇！呢個呢全部都係歌嚟㗎。係喎，個歌嚟喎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唔想去播晒我唔想。唔係你播10秒冇問題嘅。係播10秒，但係我唔知點識嘅。好有 mood 啊！好。呢個係，之前嗰個咧得3粒先有得2-3粒㗎咋，而家就真係冇成排啦。咁係咪咧？佢另外俾一張咧咁嘅貼紙嚟嘅，咁有呢個英文、中文同埋日文啊，真係。咁你就可以黐翻晒上去啦。即係乜嘢打乜嘢？係乜嘢打乜嘢？我反而覺得呢個未至於係最。有。呢個先經典。係啊，呢個噔。呢個先最經典啊！等完啦，唔好再等啦。答聲先。呢個都 OK 嘅，呢個都成日都聽到呢個嘅。呢個係咩咧？
嘅咧，真係。所以你仲份人推咧，係啦，人聲蓋過佢啦。呢個好啩。係啦，冇好埋佢啦。點評啊？你撳呢個，我諗呢個唔算音樂啩。呢個唔係我咩關你成功？我刪咗再嚟過啫，係。喂，對唔住啊，因為我哋太興奮啦。係嗱，觀眾我哋可能比較混亂同埋比較嘈啊。好，咁我哋玩呢個，誒，你再玩呢個。好，又嚟啊！嚟，係拉落去先㗎，你俾拉咗落去先至推嘅。係仲啦，有雷神講嘢嘅喎。係咪真？我有燈啊呢度。係啊，所以我先俾個屎忽大家睇啫嘛。有聲效。即係好想欣賞埋呢個，之前嗰屆就冇啊嘛，呢個就真係俾埋，哇！即係咩都滿足晒你真係。其實呢一下點解可以連動到呢個位嘅咧？我都諗唔明。哦，架車下邊咧有個掣可以即係頂上去嘅，係啊。哇！咩手勢？呢個呢個係劍指嘅手勢。好，係啦，繼續。學到嘢。係劍指咁仲有嘅。冇話呢個嘢就係呢個？係啦，就可以推到上去啦。誒咁啊，咁啊玩下變形啦。哦，踩出嚟好啦！重喎，真係好金屬 feel 喎。嗱，究竟會唔會3300自由落體啊？或者會唔會點樣擰斷邊條死氣喉啊？嗰啲咧嗱，依家又唔係 G 高達，真係。哇！好實哇好實睇住啊！喂，唔好咁叫係啊！佢垂直掹㗎咋，垂直掹㗎咋。直啊！垂直向上啦。係咪咁叫㗎？哇！即刻聽到個慘叫。哎呀，我揩到啲掣。我垂直掹都。咁悠揚嘅音樂。驚啊！我刪咗佢先，冇刪，係啦，熄咗先。熄咗先。好驚啊！我見到咧呢兩個又係咁喐啊！我見到。喺度整嘅時候，再講下啲說明書。咁咧有一本呢本啦，係啦，就翻上文嘅。先我都係咁咁裏邊咧仲有啲插圖啦，睇下俾大家。佢個 engine 位嗰度係有啲巧妙問。唔係喎。你將嗰個光係咪卡住啊？你拉嗰度。仲有一本嘅係咪？咦，喺嗰邊。對翻去先。誒哦，喺嗰邊。說明書時間。我係唔夠膽㗎。用專業。螺絲批。我係有工具㗎，唔係啊，吉落去啫嘛，之後仲攞翻出嚟。有呢條。哦，向前攤。向前吞，哇！呢條友頭先係咁嗰個。工具啊！我哋呢班工具。3300。成班生花，喂！但係你啱啱唔係有人砌落去嘅咩？一落唔係一攞出嚟就已經係我一攞出嚟就係咁嘅。唔係，佢跟咗落去啫嘛。哦，嗱有啲咁嘅嘢啦，嚇跟住咧推前。好抱歉，大家睇唔到玩爛呢個 process。差啲就玩爛㗎啦。係。大家睇說明書啦。掛住行強你班友仔，冇啊！因為行強當見到啲靚嘅嘢，尤其女仔咯，得過你就識，係就即刻衝埋去啦，真係。咁行強。好，咁啊有3個形態啦，有我望一望呢個，係啊，咁樣嘅。拆開咗就咁樣嘅啦。咁頭先記住啦，就將頭先講，頭先阿差咧教大家篤一篤先。頭先因為你見到本身佢呢度有一個即係突出嚟嘅地方咧，佢呢個係特登係啦，特登逼開佢，咁你就可以成架車拎翻出嚟。好喎，以往通常啲咧係啊，呢啲好似就白化嗰啲位嚟㗎啦。係啊，夾硬扯咪白化咯，你睇下冇而家。睇邊個用啦？你空啊空嘅，通常呢啲咧要喺底度即係落個螺絲，要收啊要轉啊，就好麻煩啦。而家唔使啦，OK。咁啊頭先就係掹呢個，咁啊一頂上去就應該呢個位係啦，就可以。我呢度就所以突彈到嗰個觸動到個機關啊。拎起個車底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啊？係啦。即係呢個窿窿啊。佢係啊，所以你可以就咁撳都得嘅。個車底有冇嘢睇㗎？睇。都幾靚。哦，都算靚喎。哇，好好 feel 啊！個車身真係好滿具啊！真係。好。好，唔好意思啊，突然間定咗一靜。最緊要你開心嘅啫。係。冷靜先。好，咁啊，佢有3個形態啊。第一個正常形態啦，即係咁樣啦。第二個形態咧就係呢個咩直線嘅形態啊。加速係咪？係啦，加速形態。咁我就而家變係嘛？你而家變啊？我而家變啦，真係俾時間我真係。小心啊嗱，超榮。我唔係變形嘅，我咁樣向翻住我自己啊嚇，唔好意思。我哋變完先至俾觀眾睇啊。咁之前咧就已經喺機甲展度咪 show 咗架黑色嘅初代女神嘅。哇！即係嗰架真係靚到真係冇辦法唔買，但係暫時係未開訂住下。咁就
你睇啲人啦，未玩緊呢隻已經諗住訂嗰隻啦。有錢真係有錢就可以任性。一就想二，我唔理，我集中想二啲。又要三我。唔理佢哋集中啲，咁打開呢度啦，咁啊慢慢嚟，因為個扣都即係比較單薄啲係啦，然之後褪出嚟，跟住咧拉。嗱呢度我諗都要小心啲嘅，我感覺上呢個位都唔係太硬淨嘅。係啊，呢個要小心嚟㗎。咁樣又細反，咦係，哦咁樣。 OK，有冇嘢吸住180㗎？度係咪90度？我憑記憶有冇嘢下。吸住㗎？應該有嘅。嗱，可能我變得唔足嚇，我盡量用我記憶去哦，扣住前邊嗰個位。係啦，可能爭少少嚇。何心老師有冇涉獵咧？跟住前邊咧。但係呢度呢個造型應該係我側少少，係係啦，反出去，係未必。但係個變形系統就應該都係大同小異嘅。係啊，睇唔到。但係全變形係咪呢一架係第一架咧？唔係，之前有一架。嗰個 Mega House 嗰個都識變。係啦，但係個色就係膠啲啊，冇咁領身，同埋冇咁多 marking 啊，活因為佢都係係跟足原著啫。好似出咗就係咯，兩款咯，佢同黃牙都有出過嗰隻點樣嗰邊高級啲嘅 Mega House 嗰隻版本。點樣噴上嚟咧？死啦！我唔記得咗。哦，咁樣嘅 Solus 咧，但係呢個係中期型啊嘛，咪都係第三嗰個形態係最快嘅咧。呢個空氣形態空氣線嘅，哦，走直線嘅。咁啊打開，最少風阻係啊之後就開聲咬嗰種呢樣下開。打開側邊，我手指撩啦。因為我最記得有一下咧，就係咁樣用呢個風扇咧轉彎嗰下咧。係加下嚟。係啊，好，係咁啦。係啦，差唔多啦。好，哦，咁啊，威哥麻煩你，我輕輕斜少少啊，咁樣。我轉一個圈咯，未得喎，左邊我噴多少少，係未吸實。係斜斜地都係差少少。你整啊，因為我睇唔到正面。但我唔知個 lock 喺邊度，佢冇啊，就咁放喺上面。我就咁吸個人，我唔怪得啦。OK，好啦，就咁啦。膠嗰個。見到啊？好啲啦，係而家好啲啦。我諗都係咁啊！我輕輕扶住啊！我諗都係咁樣俾大家睇下會好睇啲，係咪啊？因為你會見到嗰個叫做我哋嗰個風扇位啦，咁啊褪咗出嚟啦。咁啊最主要咧就係啦，前面呢兩塊嘢咧，本來就喺中間嘅，而家就打開咗啦。咁亦都係呢一塊白色嘢咧，就褪咗上嚟，就開咗兩個黃色嘅兩個燈啦。係啦，O 唔 OK？我想請問下個人仔坐唔坐得？坐到，當然坐到有啦觀。眾話好似話要拆腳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係啦，O 唔 OK？好啦，咁好啦喎，變埋第三個形態係啦，嚟。第三形態咧，越野車係啦，咁咧 Rally 要將 mode 前面你覺得要反轉，你俾佢向前呢少少。架車可以越野。 TV 版嗰陣時係越野嘅，去到 OVA 版咧就變咗去翻正式賽道比賽啦。嗯，係啦，點解反唔到嘅？因為越野佢應該用黃色嗰部噶嘛，佢唔係佢呢部都係越野模式嘅，都有越野模式。佢架車個車轆會升高咗少少，之後哦，會有得升高嘅。咁啊，見一見佢當呢個。然呢度就未必有啦。呢度未必有。有好似得嘅喎。見到個車板個底板咁貼地，點解越野？因為佢會即係有啲貼地嘅嘢咧，會調轉咗嚟呢個咧，太過貼地咧，佢會調轉咗啊咁樣。佢當時個理念就係佢一架賽車高智能方程式咧，佢有佢當時 design 呢個高智能方程式咧，佢係好似三個鐵人咁嘅，類似有越野有正式場地，即係有耐力賽咁嘅。係啦，當時咧佢開頭個 TV 版嘅開頭就要喺不停咁輪流去呢啲比賽咯。啊，所以啲賽車架架都有越野模式嘅。哦，其實當年播嘅時候有冇出過變形玩具啊？冇當年細個出係拆咯回力車嘅力車版玩具，本咯，你可以變嘅，但係要即係掹掹插插咯。要拆件咯嗰陣就，以當時嘅技術係做唔算到嘅。好㗎啦，已經都好好㗎啦。唔需要等50年，而家20年啫嘛，就已經做到啦，差唔多。嗰陣時得回力車玩。係啊，得回力車咯。哇！當年回力車隻超級雷神都唔平，好以小學生嚟講，講，因為都話啦，個個都淨係買雷神同超或級雷神。者係買架翻版嘅超級雷神。係啦，你個個都買嗰兩架㗎啦，其他嗰啲車我諗你喺嗰啲文具鋪咧，最興就見到啊美國嗰部咯，藍色嗰部啊，同埋超音速騎士咯，超音速騎士都係紅白嗰部咯，雪物加啊嘛，係啦，最多㗎啦。
嗰時想去有。咁如果你想買阿嘉豪啊嗰架紫色嗰架，同埋呢啲咧，妄想啊就妄想啊！咁佢咧前邊咧呢兩個本身係向下噶嘛三角形，咁而家就佢冇做，喺度就調翻轉啦，係啦，見到咁佢咧下邊咧就可以再車轆咧係拉低拉低係啦，咁成架嘢咧就冇咁貼地啦，包括呢個位都係，呢個位都係，係同埋呢個再側邊咧再打開啲。拿翻出嚟，係啊，再哦，呢個就真係風扇啊！呢個真係係啦，入邊緣係咪啊？未車頭，望埋呢先先，我睇下。車頭要反差翻呢度即係頭先嗰度嚟。有師兄話 Ricky 講嗰隻風扇轉彎嗰隻係 OVA Saga 隻 AKF-0。喂，感謝你啊！因為嗰幕咧又係好經典嘅嗰幕。一下轉翻輔助係需要開個風扇，增加個下。係啊，唔知開個點風扇嘅，不過先未識飛天嘅。趌起飛天咁樣，其實好前衛嘅套嘢，嗰陣時候真係冇諗過一套咁樣嘅賽車動畫係咯，會咁前衛，其實就係係科幻，係咪都係河森噶嘛？就係河森咯，嗰啲你諗下變形啊，嗰個叫咩啊？超時空要塞都好前衛嘅，可以變3個形態咁樣嗰啲。師兄繼續提點我哋咧，前面車頭反出嚟，反而家緊，反緊，但係有啲頂頂我定風地翼。係咪要收翻入去啊？唔知咧。哇！好多好多專應該家，係嗰兩個夾翻中間度。好多專家喺度。係啦，咦！我見到你呢個車頭過咗就準備打開咗咯喎，玩玩到。係咪要擺埋個駕駛？呢個就啲冇噶啦，我諗，好嘢，差唔多啦，最後係時候。你哇威哥哥真係，大家最想睇嘅嘢，最想你冇學阿德哥嗰啲啊！飛書豪啲售後唔錯嘅。唔係，其實真係得你一個夠膽咧，攞啲咁貴嘅玩具成日上嚟玩嘅啫。你得你唔好再加入我哋逼晒我啦。嗱，我盡量啦，OK。好噶啦，我哋已經咧。其實佢嘅說明書好好啊，因為咧以往嘅話好多時說明書咧黑白色，我唔知點解咁貴買個玩具，咁但係呢個係彩色嘅，都好清楚嘅，所以真係翻去慢慢對住去變啦。我真係唔跟足啦，大咁好啦，大概啦，大概啦，冇辦法噶啦。咁我係開埋呢個車頭蓋俾大家睇啦。哇！咁啊呢度拎起啦，即係小心啲啦。以往好似除咗 Mega House 嘅產品之外，掹腳係咪？好似係都係打唔開啲。錯地方喎。交翻俾你先，可以。好彩你提我啫，大佬。唔係啊，我想俾阿威哥你影到先。佢呢個打開好靚啊！係要 close up 啊！拎起埋啊！拎埋係呢個。最緊要係咁樣影啊！你有埋雷神啊嘛，大佬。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做咩啫？唔使驚，我得多。冇錢賠啊！你翻個人仔嚟，我葉喺邊度咧？再重新啦，飛書豪嘅售後好係。我膝頭哥啫。膝頭哥啫。哦，就掹走。望埋先。O 唔 OK 啊？係。掹啊！唔係。好，咁咪我唔係即係掹小腿。OK。咁啊，垂直翻。咁同埋咧，佢多咗個安全帶。安全帶嘅。哇！咁嗰條車匙係有冇啲咩特別功效嘅？就係例如佢兩個車頭燈，佢兩個黃色車頭燈咧，用時控嘅，用係啦。哇！即係咩都。呢條車匙都好有，呢條車匙咧真係 fans 一睇啊，真係 fans 向一定要有。係啊。如果唔係，你哋要買出鎖匙扣嗰啲咯，真係。係啊，之前有人出過嘅，我記得有人出過啲大比例啲嘅。但係而家唔使啦，有呢個就得啦。好。咁阿超榮，你係最中意都係超級雷神係咪啊？係啊，其實我唔中意超級雷神之後嗰啲。哦，即係再撩瘦啲即係黃色邊同粉藍色邊嗰啲，但係呢個真係改到個色同埋嗰個咩情報量啊！喂，真係冇得輸啊！真係要買。你錢多其實唔使講咁多嘢。咁如果唔係錢咁睇唔要啊？係咁繞佢喎，今日 OK 喎。將佢玩咯。好，咁啊車頭又都變埋啦，咁啊可以將封建車人塞翻入去啦。晒。哇，好型啊！塞落去，塞落去。真係咧，呢一個咧，有陣時啲玩具咧，睇有冇心咧，就係呢啲咯。即係你個開其實可以好簡單，就咁褪開或者成啊。呢個都有即係褪前褪後，跟住又先至走呢個上嚟咧，哇，好靚！我記得好似開得車，即係呢個嘅雷神好似唔多。好似係咪少啊？
或者 Mega House 嗰啲開唔開到啊？好似得，好似即係得，但係好似唔包雷神嘅係。啊，小心呢個頭係咪？或者仲要壓低啲啊？要壓低啲啊！要，如果唔係頂頭啊。所以當日咧有個1-1嘅時候咧，有個4眼哥哥即係又即係好有面皮，又即係唔怕即係嗰5個大隻佬咧幫手，即係有3個人攞過咧去坐上去，我真係唔好意思。其實我諗咧，真正嘅真正嘅封建車人咧，我諗要入去咧都要揾幾個大漢幫手喎。呢個位咁鬼窄咧，有陣時咧。係咯。嗰個唔使嘅，當時車人先14歲。係啊，好細粒嘅。哦，係喎，14歲喎。除非嗰個4眼叔叔有14歲咁嘅身軀塞入去啦，咁啊。嗰個4眼哥哥係24歲嘅。其實喺現實中14歲你連普通車你都唔揸得嘅喎。係啦，OK，影唔到。好，咁應該係擺低啲嘅。哦，仲有呢個係啦，安全帶，大概啦，係大概啦，係啦，等上去啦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咁樣你睇，爭好遠咁啊，大概啦嚇。真係好。咁啊，我好希望佢下一架可以俾埋封建車人個樣啦。一定啦，留一手㗎啦。我覺得真係最主要呢。出埋之後嗰啲雷神啦。其實最好就俾埋明日香啦。總之女仔嘅樣，你俾。好似你嗰句，你出乜我會俾錢。呢啲咪型咯，呢啲咪任性咯。好啊，嗱咁好似咧嚟緊咧，我唔知道嗱，除咗下一隻就係黑色嘅碳纖版雷神啦，會係下一隻啦。唔知第4隻會唔會有啲咩 idea 咧？黃牙。正路應該係黃牙嘅正路，但係咧黃牙都要搞好多嘢，又係要變形，又嗰樣。但係佢有咗呢一個超級雷神，即係做咗試點咧。我相信黃牙應該都冇難度。同埋有班 fans 開始會發覺呢條路係 work 嘅，咁我呢個路咧係可以繼續行落去。同埋我個人嚟講，我最欣賞真係啲音樂啊呢路，即係正到嘔。同埋其實嗰啲燈光都好有型㗎，上次都 show 過出嚟。玩又得，睇又得，撳又得，真係。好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咁啊大家有興趣嘅，有冇現貨㗎呢啲？難揾啲咯，因為可能佢剛出貨，大家如果真係咧要睇下見街嘅情況如何啦。咁啊冇説話講㗎啦，應該都係超榮嘅2026十大 Best Buy。呢一隻嘢真係冇乜缺點，除咗係我哋嘅缺點。冇錯，係我同你嘅缺點啫。係啦，你冇缺點，你完全冇缺點，你淨係得優點。我講唔到嘢，只要如果你有訂嘅，恭喜你，係啦。轉頭見，轉頭見。靚啊！瞬間內，水海在樹邊。